啊！我係嗱呢個咧就係神嘅安排，我好開心，因為我搭個16、17、8個鐘頭飛機，一 delay 咗2個鐘頭，能夠翻到嚟香港都好難得㗎啦。同埋咧又死唔去仲有病喺船，咁完全係神嘅恩典，所以我好開心能夠認識你孫太。咁咧就呢個十字架，我希望你好中意啦嚇。咁其實每一個珠珠咧都係好有意思嘅，同你好有關係嘅喎，知唔知啊？阻你少少時間，緊要唔好意思啊。咁咧第一個咧，你睇到係咩色咧？黃色。咁黃色咧，你會諗起咩咧？嗱，不如拍出嚟睇得清楚啲，好靚嘅，閃閃靚㗎。呢度咧仲有個自活動開關掣㗎，可以咧掹出嚟㗎。見到啊？呢度係啦。咁有時我咧就扣落手袋嗰個樹葉自己。咁呢個十字架咧，頭先你講得好啱喎。第一粒咧就係金金黃黃嘅喎，係咪啊？其實金金黃黃好多時你會諗起啲乜嘢？太陽。哎呀，你真係好聰明啊！冇錯，呢個金金黃黃咧，即係太陽咁樣，俾我哋點解好溫暖啦，又好光明啦。其實呢個金金黃黃咧，仲話俾我哋聽咧，我哋呢位創造天地萬物嘅神啊，佢係好榮耀㗎，即係咧點閃亮㗎。嗱，金咧又好寶貴嘅一種嘅權能，所以呢位天父上帝咧，佢係一位充滿咗權能智慧嘅真神。佢係創造呢個天地萬物，唔單止太陽，仲有宇宙萬物咁奇妙，都係佢創造出嚟，唔係偶然間有㗎。所以睇到第二粒咧係綠色喎，綠色講到咩咧？咩綠色嘅咧？草嘢，聰明孫仔。呢個綠色咧就代表草原、花草樹木，呢個大自然嘅美麗，都係呢位咧美善嘅神創造出嚟嘅。而且綠色咧，我哋隻眼睇落去咧，會幫助我哋好舒服嘅眼頭。所以醫生咧，眼科醫生都話：攰啊，隻眼睇多啲綠色啦咁樣。所以你睇到點解神要創造啲草啊、葉啊、樹木要綠色咧？原來真係錫我哋啊！等我哋咧要好好享受神嘅創造、神嘅恩典咯。嗱，下邊呢一個咧黑色嘅喎，黑色你諗起咩嘢？嚇？黑色諗法，頭髮啊！你好聰明喎，即係你仲好年青下係啊！所以咧黑色咧係會代表頭髮喎。你講得真係好啦。其實你知唔知有時候我哋頭髮咧，即係你會唔會日日洗頭？會㗎，所以特別乾淨。但係有啲人唔係日日洗頭嘅喎，你睇唔睇到污糟㗎？睇唔到㗎喎。所以咧黑色咧有時會隱藏咗好多污糟邋遢嘢嘅。呢一個黑色咧，其實話俾我哋聽咧，呢個世界好黑暗，好多污糟邋遢。我哋人咧好多時冇得平安。而家呢個世界咧好多罪惡。你睇到咧？神本來咧，我都同你講啦，神創造呢個世界好靚、好美好㗎，花草樹木、綠色好有平安嘅。但係而家呢個世界黑掹掹、污糟邋遢，冇得平安。好多時候我哋話食咩好啊？食咩都有啲危機喎，係咪啊？食嗰啲咩雞又話咩啊？禽流感。咁食牛咧？有瘋牛症，食豬啦。豬瘟真係死啊！食魚啦。咁就食菜得啦喎，又有菜毒啦，真係慘啊！咁食咩好啊？唔食又會死嘅喎，所以真係好無奈嗬。神本來做呢個世界係好好嘅，但係因為咧呢個世界點解變到咁黑暗啊？因為人裏面咧好多嘅自私，好多嘅驕傲，好多嘅貪心，所以搞到呢個世界一塌糊塗。因為人咧離開咗神，唔願意聽神嘅話，所以人有一個自我中心係好強。所以當人會面對自己有做錯嘅時候咧，好難接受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唔係完美㗎啦。你有先睇你有冇見過完美10成10嘅人？冇咯，係。如果嗰個話自己完美都講大話啦，最自大啦已經係。所以我知道原來黑色咧係代表人咧有好多罪惡，有啲做得多啲，有啲做得少啲，有啲喺思想裏面喺心嗰時冇做出嚟，但神咧都知道，因為神係做我哋嘅神，佢唔係做啲罪惡俾我哋。係我哋離開咗神，以致我哋心裏面一啲嘅私欲越嚟越差，越嚟越敗壞。嗰啲嘅罪咧就係自己啦，就係魔鬼啦，去迷惑我哋。所以而家呢個世界都好黑暗。聖經話俾你聽咧，人人都會面對一死，即係人人都有死亡。有冇人唔使死㗎？所以神係好公平㗎。神咧高高在上，神嘅眼目遍察全地，監察人心，佢睇穿晒我哋嘅人係點。所以我哋有咩唔好，神哋知道，人人都有一死，死後有審判㗎。神係好公義㗎，將來仲要地受苦咯。所
神為咗愛我哋咧，好想拯救我哋離開呢個黑暗，呢一個嘅地獄嘅苦難，唔想喺罪惡嘅裏面。所以神咧用個方法點樣救我哋咧？啱先係諗嘅心啦，即係愛啦，你諗得好好。呢個咧就係代表主耶穌嘅佢嘅心嘅愛。主耶穌愛我哋嚟到呢個世間，為我哋釘十字架，為我哋流寶血。神嘅愛就話俾我哋知，佢會願意為我哋犧牲。紅色代表神嘅耶穌基督嘅寶血，佢為咗我哋流。先睇啊，我想問你，每年有咩節日係會紀念慶祝呢位耶穌基督嘅復活節？仲有啊，聖誕節話都巴閉喎。如果呢個神唔係真咧，唔會每年話唔單止兩次。如果喺美國咧，計埋感恩節係3次嘅。我哋感恩節嘅源頭都係要感謝主嘅，主耶穌基督嘅恩典。所以睇到呢位神咧，耶穌基督佢係影響全世界嘅，佢嘅降生普天同慶，因為佢俾我哋人類有希望啊！我哋信靠佢就唔使落到地獄啦。所以聖經話俾我哋聽，佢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佢嘅獨生子耶穌基督賜俾我哋。我哋信佢哋信耶穌基督不至滅亡，反而得到永生。其實你知唔知滅亡咧？唔係一了百了㗎，唔係死嘅一了百了。原來滅亡嘅意思即係話我哋會地獄受苦啊！佢嘅意思就係話我哋仲有知覺嘅痛楚嘅添啊！神為咗救我哋，希望我哋得到呢個永生喺天堂同神一齊，所以就將耶穌基督賜俾我哋，成為我哋嘅救主啊！如果我哋信靠耶穌基督，我哋靠着耶穌基督嘅寶血，我哋啲黑掹掹污糟邋遢嘅罪惡咧，會點樣啊？乾淨晒喎！哇，你真係好聰明係嘛？講得好好喎，乾淨晒、通透晒喎！要願意去到神面前，真心祈禱，心裏面嗰啲唔好啦，嗰啲恐懼啦、黑暗啦，耶穌基督咧都會幫我哋清潔晒。所以就乾乾淨淨啊！哇，幾好啊！新嘅生命，我哋啲弟兄姊妹個個都得到喎。第二粒咧係通透嘅喎，係代表咩？知唔知？就係代表咧，神都睇透你嘅心。我好中意咧，就係神都睇透我嘅心，因為原來我哋咧好多心事，好多困難，只有神先明白，亦都只有神先可以安慰到滿足到我哋。原來講俾我哋嘅老公、我哋啲仔女聽，佢都唔明嘅，因為佢哋都係一個好平凡嘅人嚟嘅。原來只有做我哋嘅神先明白我哋嘅心事，所以我哋信耶穌嘅人咧好滿足嘅。我哋可以向神祈禱，心裏面好有安慰。神睇透我心思意念，佢明白我。所以呢個咧就係神都睇透我心。我哋可以向神祈禱。第三個咧又係透明嘅喎，呢個代表光。因為主耶穌佢話佢係世界光，跟從主嘅人咧就唔會喺黑暗裏面走，就會得着生命嘅光。我哋未信主嘅人咧就係黑暗，揾唔到個方向係正確。但我哋有耶穌咧，我哋嘅生命咧就有光明。所以神同我哋一齊喺光明嘅路上，一齊行呢條路。有一日我要離開呢個世界，我總有日時候到㗎嘛，係咪？我唔知幾時候到啦，但時間到，我去邊啊？呢個金黃色代表邊個啊？邊個？代表太陽。邊個做呢個太陽啊？耶穌啦，呢位天父，呢位神啦。原來一日我離開世界咧，神會帶我去到天堂，去返神嘅懷抱。哇，幾好啊！我哋要知道咧，我哋係從邊度嚟，我哋將來咧會去邊度。咁你嘅心裏面就充滿平安。咁而家我仲喺世上嘅日子點樣啊？原來神話咧，聖經話俾我哋聽，神俾我哋咧好寶貴，就係呢三個要講嘅啦。呢三個模式係乜嘢咧？中間代表心啦，即係愛啊！耶穌俾我哋嘅愛，咁我哋有愛咧就有喜樂嘅喎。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喜樂，因為愛有主嘅愛，我就更加有力量去愛其他人。呢個係愛心，旁邊呢個咧就係信心。最緊要勇敢，唔好猶豫，堅定踏出第一步，有信心，你就得到呢個福氣啦。信心有愛心，仲有神俾我哋有希望。做人最緊要有希望，只要我哋有希望咧，雖然有時面對啲困難嚟到，但係都唔會打擊我哋、打沉我哋嘅，因為我哋有耶穌，耶穌俾我有力量、有希望，所以我哋有信心就有平安啦，有呢個愛咧就有喜樂。咁有希望，咁我就自然有力量去面對。好似我有病，我人生充滿希望，所
所以我好有力量面對。所以你見到咧，神俾我哋係信望愛嘅，將來去邊啊？去天堂有永生嘅福氣。最後呢兩個咧又金黃色嘅喎，就係代表咧神俾我哋嘅恩惠慈愛都同我哋一齊。頭先我講過啦，金黃色係代表呢位天父耶穌基督啊，仲有。所以神喺邊度啊？原來從頭到尾，左到右，東南西北，神都喺度，神都係包圍你、保佑你嘅。你知道嘛？今日我同你傳呢個寶貴福音唔係偶然嘅，係神愛你，佢俾我有呢個機會同你講。神亦都愛你，俾你有生命，俾我有生命。我哋今日咁喺度交流，係咪啊？都唔係偶然，所以我哋要感謝主咯。所以咧，你喺度見到耶穌基督，佢釘喺十字架上。佢一雙手打開，佢就話：孫太，信耶穌啦，讓耶穌進入你生命裏面，成為你嘅救主，幫助你、保佑你、帶領你行呢個人生嘅道路，好唔好啊？感謝主，你願唔願意今日把握咁好嘅機會，我同你祈禱，一齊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生命嘅救主，進入你內心裏面，成為你一生嘅幫助，好唔好啊？感謝主啊！各位弟兄姊妹，其實咧每次咧，我雖然喺度示範點樣同大家傳福音，但係咧其實我自己咧都係每一次都好經歷神嘅愛，即係喺一個生命裏面咧，佢同主愛嘅生命喺度交流，神嘅愛真係好偉大嘅。所以好感謝主，今日孫太願意決志信耶穌，我哋一齊誠心有禱告，我哋喺天父上帝主耶穌嘅面前一齊祈禱，眾弟兄姊妹成為你嘅見證人，好嘛？都一齊禱告支持阿孫太。你話俾我聽，你嘅全名姓黃，黃咩名？英雄嘅英。而家我哋一齊禱告。當禱告嘅時候咧，嘅啲事。當禱告嘅時候咧，我講一句，你跟我講一句喎。真係唔好意思，我驚我喊得仲淒涼。因為其實我自己好感動，因為有時我見到人哋信主咧，我就覺得。唔單止你得到呢個福氣，我得到你福氣啦！我見到你得到福氣啦，我就好感恩，好開心啊！我哋一齊祈禱啊嚇，建英，我講一句，你跟我講一句嚇。我哋喺神嘅面前誠心祈禱，係閉上眼睛，誠心去到神面前禱告。親愛的主耶穌，感謝你。我黃建英願意接受主耶穌成為我生命嘅救主，求主耶穌住喺我心裏面，成為我嘅幫助，帶領我嘅人生。我願意以一生一世跟隨你，永不後退。求主耶穌原諒我有嘅過犯，我有做得唔好嘅地方，求主你赦免我嘅罪，俾我有新嘅生命。求主俾我有信心，有愛心，有盼望，有力量過每一天，依靠耶穌，心裏常有喜樂平安。求主耶穌幫助我多讀聖經，認識神，堅定我嘅信心。感謝主耶穌，求主耶穌保佑我嘅一家人平安，
能夠一齊信耶穌，感謝主，誠心祈禱，奉主耶穌基督，奉主耶一齊講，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，阿門。感謝讚美主。祝福你，祝福你，好感謝晒，感謝主，我哋再俾啲掌聲，恭喜啊！孫生信咗主㗎嗬，恭喜你哋啊！同心同行啊嚇，以後可以一齊去侍奉主榮耀神，神祝福你哋一家人，感謝神嘅恩典。如果喺呢度。可以入邊咧有一啲查經嘅經節，翻去咧可以照住睇查考聖經，咁同埋咧仲有一啲嘅禱文。咁有時候咧，如果你未識咧，可以有一個即係指引俾你。不過一定要越嚟越信得越好，同埋越嚟越識得點樣去即係讀經啦、祈禱啦。因為我都係經歷一步步咁樣學嘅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感謝神，神祝福你，感謝主，多謝晒。感謝主，願一切榮耀歸於神。